我哋呢代香港人邊個未試過 MK 過？身為骨灰級嘅 MK 仔，MK 係好後生位嘅叫屋企。日日唔返學走去炒餸，一出糧就買煙買鞋買衫溝女，去新之城釘個耳，再上樓上唱個 K 不飛。喺機鋪坐到紅領差唔多收工，未玩夠再上多轉波樓 gel 夾銀鏈袋仔冷面大眼仔 con 由電梯口嘅戲院。今時今日小紅書嘅打卡聖地咪就係我哋以前嘅鐵鬥咯。最記得嘅係嗰時用得最多嘅時間就係執我個頭，邊個搞我個頭耶穌都留佢唔住啊。曾經旺角去到幾夜都係咁熱鬧，就好似有啲嘢我以為可以一直繼續落去。前幾年我會笑自己點解咁強，但我越嚟越懷念嗰陣時嘅我哋。喂，你知唔知我哋聽日考 DSE 噶？直接刻冰增強記憶力先咯。你肯定唔使上屋企溫書。去你屋企又唔係溫書啦。咁你之後攞咩養我先？你咁難養嘅咩？收皮啊你！原來當年旺角就係我哋嘅九龍城寨，以後無論喺邊度碌，人生最快樂嗰塊靈魂已經鎖咗喺入面。